落嚟係講道時間，我哋今日有高興請到李樂志牧師嚟到我哋當中證道。佢嘅題目係人性不足中找緊上帝真光。我哋請李牧師。早晨，弟兄姊妹，好高興再次嚟到你哋當中去證道。我哋講道之前，我哋一齊再次同心禱告。親愛主，我哋感謝你，你保守我哋係從歲首到年終嘅主。喺一年嘅開始，我哋願意神你自己嘅話語成為我哋年頭嘅嗰個嘅提醒，成為咧年頭嗰個嘅開始。儘管過去一年，特別喺年尾嘅時候咧，我哋聽到好多好唔好嘅消息，有啲好唔好嘅事。有時即係睇翻人嘅罪嘅緣故，我哋喺好多事上嘅係受到苦，或者有人受到傷害。求主藉住今日詩篇36篇，讓我哋重新再睇見人嗰個嘅救贖嗰個盼望喺邊度。我哋幫助我哋，讓我哋個心即係敞開去接受你嘅道種，讓我哋心裏邊生根發芽建造。多謝主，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嘅題目係人性不足中找緊上帝嘅真光。咁就年頭我哋都會回顧好多事啦。不過今年嘅年頭特別諗起喺年尾有好多唔好嘅事啦，包括呢個雲福苑嘅大火啊。我唔知大家當中有冇認識嘅人牽涉當中。咁我太太咧有個表姐同佢個仔咧都係住喺嗰度。咁幸好佢哋冇事，不過當然所有嘅財物都冇晒啦，燒晒啦。咁我每個禮拜有一個朋友一齊食飯嘅，佢嘅大學同學喺當中咧就不幸離世咁樣。仲有美國嗰啲嘅大學槍擊事件啦，嗰個布朗大學啦，喺澳洲嘅海灘針對猶太社區嗰啲槍擊事件，我哋睇見好多呢啲嘅事，人係嗰個問題嘅所在，或者咧即係嗰個問題嗰個核心。就算話雲福苑係制度嘅問題，其實制度都係人定出嚟嘅咁樣。所以今日我都唔係話特別要回應邊一件事，但係作為神嘅子民嘅地上邊嘅教會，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責任就係要將真光散開，讓呢個世界咧被神嘅話語去改造。神學家潘霍華佢喺《團契生活》呢本書裏邊咧，佢話詩篇係祈禱嘅學校。點解咁講咧？我哋知道詩篇其實係詩人寫嘅，譬如有所羅門、有大衛啊，有唔同嘅人啊咁樣。今日嘅詩篇係大衛寫嘅，但係潘霍華牧師佢相信其實係聖靈去感動詩人寫作詩篇。佢話你睇下詩篇裏邊有一啲訴苦嘅話，有一啲嘅呼喊，甚至有啲咧都唔係咁容易講得出嘅詛咒說話，都幾粗嘅，有啲說話都。佢話如果唔係耶穌基督，佢喺神面前好坦白、傾心吐意嘅祈禱，邊個夠膽喺神面前講呢啲說話咧？所以潘霍華牧師佢話咧，其實詩篇係教導我哋祈禱嘅，係耶穌基督自己嘅祈禱，特別係嗰啲軟弱嘅人、憤怒嘅人、心懷不平嘅人，坦然去到父前面嘅一個嘅學習，一個參照。
我唔知大家當中有冇人有同感啊，或者中唔中意讀詩篇？年輕嘅我就唔中意讀詩篇，但係年紀越嚟越大就發覺越嚟越中意讀詩篇嘅。我哋知道其實喺舊約好多嘅書卷都係詩歌體嚟嘅，即係用詩句嘅。咁詩篇固然係詩歌體咯。喺呢啲嘅文體裏邊，因為大部分都係詩歌體，佢唔完全係感受，佢亦都有當中有啲真理嘅結晶，譬如講到神嘅創造啊、人同人個關係啊，甚至一啲倫理嘅問題。其實詩篇詩句咧就唔係純粹講感受，亦都有領受。所以大家咧往後你讀詩篇嚇，即係唔係淨係得讀完之後咧好嬲好開心，神好愛我。究竟神要透過詩篇讓我哋認識一啲咩嘢，有啲乜嘢嘅真理喺裏邊咧？呢個今日都係我想透過36篇所做嘅。今日36篇嗰12節可以分為兩段，1至4節係講到人嘅邪惡，而5至到12節係講到神嘅良善。呢個都係好多中文譯本嘅分段啊。人嘅邪惡，神嘅良善。今日講到真光，個光就係指到神嘅良善，神嘅屬性。神有好多屬性，但係真光就係一個好籠統嘅一個比喻，係指到神嗰個嘅善喺當中。我哋一齊嚟讀第1、2節啦。請大家讀，我哋一齊讀，預備起。惡人的罪過在他心裏說，我眼中不怕神。他自誇自媚，以為他的罪孽終不顯露，不被恨惡。呢度講到呢個罪惡啊，哇，好生動啊！呢個罪惡咧係一個名詞，好似一個人啊，擬人法啊。個罪惡就對住嗰個心去講，佢話神啊，佢企喺我面前，我都唔驚啊！希伯來文嗰個心咧就唔同西醫講心嘅。西醫講個心咧，個心有咩用㗎？泵血㗎嘛，係嘛？但係我哋中國人，我哋係識詩句嘅，我哋好明白啊，係嘛？即係心係一個非物質嘅形容嚟㗎。我哋講心唔講金㗎嘛，係咪啊？非物質形容啊。希伯來人個心係咩意思咧？就係指我哋裏邊嗰個 being， 又或者咧，佢直情個意思就話裡面嗰個人啊。原來希伯來文嘅心字就話我哋裏邊係有個人喺裏邊嘅喎。如果係咁樣講咧，呢段經文就係講呢個罪惡呢個過犯咧，就對住裏邊嗰個人講，神啊，我見到啊，我驚都未驚過。點解呢個罪惡咁誇張嘅咧？第2節嗰度話，佢自誇自媚。自誇自媚嘅意思咧，就係自我吹捧、自我安慰啊。一個人咧成日都自我吹捧、自我安慰嘅話咧，久而久之咧，呢個人就自我膨脹、自我感覺良好噶啦。你講啲咩都好，佢淨係中意聽自己想聽嘅嘢，唔想聽嘅嘢就聽唔到啊。所以咧喺第2節咧，佢嗰度話罪過啊，佢安慰自己個雙眼啊。你和合本你見唔到有個眼，喺第1節你見到有個眼字，但其實第2節都有個眼字嘅原文啊。佢咧就安慰自己隻眼咧，佢就話咧當你行罪嘅時候，犯罪嘅時候咧，係唔會被發現嘅。就算發現都好啦，神唔會嬲㗎。臨尾咁講啊嘛，不顯露，不被恨惡啊嘛。神唔會嬲㗎。哇，點解罪惡咁自信嚇？咁自信，即係呢個罪唔會被發現咧？咁啊，我太太教琴嘅，咁有一次咧，有個好細個嘅小朋友，佢年紀比較細，本來我太太都話唔收嘅，咁佢媽媽係都話收佢啦，收佢啦咁樣，好可愛嘅小朋友啊，非常可愛。咁但係有一次彈琴嘅時候咧，佢就
彈錯咗一個音，跟住我老婆就話：嗰度彈錯咗啦。跟住個小朋友咧就谷到塊面都紅晒，佢就話：我冇錯，係你錯。咁我老婆就嚇出條即係我係你老師嚟㗎喎。小朋友就話：你唔係我老師。咁跟住咧，我太太就話：嘿，即係佢話阿 Jimmy 叔叔啊，我叫 Jimmy 啊嘛，阿 Jimmy 叔叔佢姓李啊嘛，我姓李啊嘛，係咪？所以我係佢太太，咪即係李老師咯，係咪 Miss 即係 Mrs Lee 咯，係咪啊？我真係李老師嚟㗎，咁專登休佢一物。咁嗰個幾歲小朋友都唔知點樣回應佢。點解聖經話罪惡咧好有信心，罪係唔會被發現嘅咧？原來咧，就算你發現都好咧，好似啲小朋友咧，佢可以點講啊？我冇錯，係你錯，你死口唔認咪得咯，係咪啊？所以經文非常之生動啊！對於個罪嗰個嘅描述，跟住第3同第4節，我哋一齊讀啊！他口中的言語盡是罪孽詭詐，他與智慧善行已經斷絕。他在床上圖謀罪孽，定意行不善的道，不憎惡惡事。當人嘅口裏邊充滿呢啲嘅罪孽嘅言語啊，呢個人咧就唔再講真理啦。佢內裏邊嗰個人啊，嗰個心啊嘛，係咪？希伯來文嗰個心係內裏邊有個人啊嘛，佢就不知不覺會起咗變化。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要多啲講真理。就算你唔完全明白，你唔完全認同，你都要多啲講，因為你唔講咧，裏邊個人會慢慢會變壞嘅。點變呢？第4節上半句，在床上圖謀罪孽啊！大家有冇印象？詩篇第1篇有句話，晝夜思想神嘅話語，係嘛？即係義人係晝夜日頭夜晚思想神嘅話語啊嘛。但係呢個罪人係點樣樣咧？佢喺床上圖謀罪孽。其實詩人好精簡咁講，即係佢點止日頭啊？夜晚瞓緊覺發緊夢啊，都喺度諗緊點樣去害人啊，係嘛？所以有句説話咧就話：君子報仇10年未晚，小人報仇咧就嬲到由朝到晚。係啊，所以唔好得罪啲小人啊！咁就由朝到晚喺度諗啲罪孽啊，諗啲咁嘅嘢。同嗰個詩篇嗰個惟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嘅人咧，係啱啱相反。第4節下半句，佢話定意不行善嘅道。即係意思咧，佢轉向另一個人生嘅道路啊！不憎惡惡事，即係對罪咧開始冇感覺。即係大家可能初信主，傳道人啊、牧者都會同你講即係我哋信主之後咧，我哋要多學習神嘅話語。咁但係我哋有時偶然都會犯錯嘅、犯罪嘅。咁但係咧最唔同係咩咧？聖靈會提醒我哋啊！我哋犯罪嗰陣時候，我哋會悔過，係咪？我哋知道，哎呀，神唔喜悅。但係呢個詩篇講呢個罪人，呢個罪惡，當佢決定行另一條路，唔行神嗰條路咧，佢慢慢點啊？不憎惡惡事，對惡事開始冇感覺。哇！真係非常之危險啊！開頭嗰陣時就話上年年底真係好多一啲好唔開心嘅事發生，譬如美國嗰個布朗大學嘅槍擊事件啦，係嘛？跟住嗰個槍擊嘅人自己都自殺死鬼咗啦，係嘛？即係其實槍擊事件喺美國真係成日都有啦，都唔係今時今日嘅事。啲社會學家咧就好中意用一個好舊嘅一個槍擊事件咧去研究嗰啲犯罪嘅心理啊。咁呢一個咧就叫做two guns crony 啊，即係揸住兩支槍啦，雙槍客。crony 我尚且譯佢做譯音啊，克勞尼啦。呢一個19、20歲嘅年青人咧，就係有一次喺公園喺架車上邊同佢嘅女朋友喺度鬼混嘅時候咧，有一個警察就埋去查佢哋啦。
克魯尼喺架車裏邊咧，嗰個箱度咧就攞咗一支槍，彈一聲就射低個警察。跟住佢跳出喺車外邊，喺警察身上面攞埋個警察嗰支槍，再補多幾槍做低佢，所以佢叫雙槍客啊嘛 ，two guns crony 啊嘛，雙槍客啊。跟住咧就引嚟警察追捕啦，通緝佢啦，最後咧就喺佢屋企度圍佢啦，槍戰啦，有300嘅警察圍佢啦。咁佢槍戰受咗傷，佢以為自己會死，佢於是就寫低一個遺書嚇。個遺書裏邊咧，佢就寫咗一段話。嗰段話咧就係話咧，佢話：我只係一個心力交瘁嘅人，我點會想傷害任何人咧？哇！講到自己好似受害者咁樣喎。咁嗰次佢冇死到，但係咧就被判咗死刑。今次唔死就電都要揾張電椅電死你啦，唔係 O-SIM 嗰啲電椅，係電咗會死嗰啲啦嚇。咁大家如果睇過啲電影咧，通常判刑之前咧就有個牧師啦，或者有個神父啦，就會走埋去問下你有啲咩最後嘅説話啊，係咪啊？咁啊克魯尼你估下佢點講？佢係咪話啊？呢個就係我犯罪嘅結果啦？咁梗係唔係啦？佢話咩嘢咧？呢個就係我自衛啊，開槍嘅結果啊！佢爭在未講埋心裏嗰句話，幾唔公平啊！即係所以咧，今日第1至第4節講到咧，人性裏邊人性係點樣樣嘅咧？我請大家讀黃色嗰段字咧，第一點，預備起。當嗰個人心中冇神，佢冇好壞嘅，佢冇道德概念嘅，目中無人，佢係就係一個我常犯罪得罪神傷害人而不自知嘅一個嘅狀態啊！人性係好多不足嘅啊！有一個好出名嘅哲學家咧，佢話人一定有偏見啊！佢叫做時間唔記得咗佢講嘅點解人一定有偏見咧？佢話因為大家認識歷史太少，大家認識嘅歷史都只係片面嘅歷史啊！所以我哋對一啲事嘅判斷咧，一定係一知半解啊！我哋嘅視野係一個隧道嘅視野，你知唔知咩係隧道嘅視野啊？即係好窄嘅，就淨係見到前面有啲光，咁兩邊黑掹掹，乜都睇唔到啊！佢只有神先至能夠睇到全面嘅歷史，甚至嗰啲事情發生嘅表面同埋事情發生嘅底面，只有神先知。佢話所以因為大家個歷史觀嘅殘缺，嗰個經驗嘅殘缺，人必定係有偏見。我哋跟住我哋再睇經文嘅下半段，上半段就係講到人嘅邪惡啦，下半段就係講到神嘅善良嘅。我哋讀5、6、7、8節，請大家一齊讀啊！預備起。因為在那裏有生命的源頭，在你的光中，我們必一定光。我哋多讀大衛嘅生平或者大衛嘅詩，我哋都會有個印象咧，大衛咧係好體會到自己係個罪人啊！佢係以色列一個好出名嘅君王啦，佢係合神心意啊！神話係。佢好中意大衛啊，但係佢都有犯罪
但係第一任皇帝掃羅有犯罪，同大衛好唔同啊！佢唔認罪嘅，大衛掃羅係咪啊？大衛犯罪咧，佢會認罪，會翻神度啊，好似啲小朋友翻去爹哋媽咪度，哎呀，對唔住，我做錯咗咁樣樣。喺當第1至4節，大衛體驗到人嗰種罪、嗰種奸賴、嗰種唔認罪，係咪？你捉到佢都唔認嘅時候咧，或者唔知道自己原來係有罪嘅時候咧，大衛喺下半章咧，佢就先提到神4個嘅善良嘅屬性啊，神嘅善良嘅屬性。嗱，譬如你呢度見到有白色嘅字，慈愛啦，信實啦，跟住有公義啦，第6節，跟住就有判斷啦。咁下邊都有慈愛啦，呢啲嘅字。咁其實後面我冇讀到第10節都有講慈愛。嗱，當然神嘅良善唔止呢4樣，不過你發覺大衛好強調神嗰個嘅慈愛。罪人對真理對錯冇感知，但係罪人咧好得意嘅喎，對慈愛仲有感知喎，佢仲知道邊個錫佢，邊個唔錫佢。不過原文慈愛希伯來文呢個字咧，同我哋中文嘅理解係有啲唔同嘅。我哋嘅理解就係哇，好慈愛咯，好似個慈父等待你咁樣咯，係咪啊？中文係呢個意思啫。你試下查原文字典慈愛呢個字咧，第一就係講到慈愛啦嚇，譬如同情、憐憫，即係愛嗰方面啦。嗰個同情係嗰個 compassion 或者 mercy。compassion 呢個字咧，如果大家對英文有啲研究咧，點解 passion 前面有個 com 字咧 ？com compassion 咧，因為 com 係代表大家嘛，我哋彼此之間啊嘛。嗰種彼此嘅憐憫啊嘛 ，compassion 啊嘛，後邊就 passion 就嗰個熱情嗰個字啦，係咪先？咁 mercy 大家識啦。咁原來慈愛仲有至少另外有2-3個意思，另一個就係真理啊，真理真光，仲有信實有個意思。原來慈愛呢個字係包括咁多樣嘢嘅，所以唔同語文嗰個意嗰個含義係有唔同嘅。所以下次你讀到舊約詩人講慈愛，你知道佢唔係淨係得講感覺，佢都講神嘅真理。喺第7節，大衛話：你嘅慈愛何其寶貴，世人投靠在你翅膀嘅蔭下。呢度講到好似咧，隻雞仔喺母雞嘅懷裏邊咧，得到保障咁樣樣。或者咧經文呢度講到咧，詩人因為嗰個肥甘而得到滿足啊！嗱，肥甘就係指到嗰個和修本就係嗰個豐盛喜樂嘅泉水啊，嗰種豐盛啊。不過其實和合本係更加有象徵意義啊！肥甘咧就係好似啲肥油骨水，呢個係喺詩篇63篇第5節啦。又或者喺士師記9章9節咧，指橄欖油嗰啲嘅油潤啊！今日我哋知道啦，橄欖油咧係好健康嘅，食得多對身體都係好嘅，係咪？裏邊嗰啲係咩 HDL 啊，係嘛？高 high density 嗰啲膽固醇好嘢嚟嘅，原來係好嘢，好飽足。落河嘅水咧，就係指到嗰個伊甸園流出嗰個嘅流水，即係嗰個神嘅恩典。源源不絕咁流出嚟，所以喺7、8、9節之前提到神嘅屬性啊，5、6節7、8、9節呢度講到咧，就係當人好似個 BB 喺母親嘅懷裏邊飲飽奶，好飽足，哇，飽到流啊！我問大家 ，BB 飲奶飽到流之後會做乜嘢啊？梗係瞓覺啦，係咪先？係啦，我仲話詩唔係淨係得感受啊嘛，有領受啊嘛。罪人點樣可以離罪啊？如果根據呢一幅圖畫，就係佢飽足經歷咗神嘅恩典、神嘅愛、神嘅公義、神嘅真理。當佢飽足嘅時候，咁佢就對罪嘅感覺越嚟越少啦。
都有啲似食美沙酮戒毒我唔知大家年青嗰啲知唔知咩意思係咪？即係以前啲人即係食白粉，咁佢啲時間戒唔到白粉啊嘛，咁要俾啲另外啲代替品佢，每次飲啲越飲越少，飲下佢就唔再對嗰啲毒品有反應啦咁樣。不過呢度就唔係美沙酮，呢度係神嘅良善。呢一段下半節想講嘅就係當罪人滿足於神嘅慈愛、神嘅屬性，佢嘅內心裏邊嗰個人就唔再被罪去挑動啦，感覺越嚟越少就唔係要佢犯罪罰佢啦、打佢啦，嗰啲只係收到好短暫嘅作用嘅啫。以前我係讀蘇浙嘅啲老師好惡嘅。我唔識計數，唔識講普通話，因為唔知點解我屋企人送我去蘇浙讀，我屋企人冇人識講普通話，咁我要俾人打手板請問你打手板會唔會令我識講普通話㗎？唔會啊嘛，係咪啊？即係一樣㗎，即係我罰你300大板，你係咪真係會做好人咧？好短暫或者有啲用如果一個人佢唔認識神嘅良善嘅全部，唔經歷神嘅慈愛，佢會覺得行真理唔得㗎，好難㗎，好蝕底嘅對唔對啊？因為諗嘢個邏輯都完全唔同嘅。喺疫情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年青人咧嚟到我團契度查經啦。佢係一個內地嘅年青人嚟嘅，因為疫情返唔到內地啦，咁有佢嘅朋友就帶佢嚟我哋當中查經。咁查經之後咧，佢就覺得聖經話語真係好好喎，咁繼續嚟查，直至到咧初通關，佢話我要通關啦，我要翻走，要見我父母啦，好耐冇見父母啦。咁嗰日完咗查經咧，我就送佢去地鐵一齊行啦。行到半路咧，即係查經查得開心就一件事，但係咧其實心裏邊有句説話，有句問題想問咗好耐，唔問就不吐不快即係你同人去傳福音咧，即係去到咁上下咧，嗰個人一定要問到一啲佢心裏邊嘅説話先至係真嘅。佢問我咩嘢咧？佢話牧師，你覺唔覺得做基督徒好蝕底原來你最大嘅障礙覺得做基督徒好蝕底。咁我梗係話俾佢聽，即個意思大概我唔係咁樣講嘅，即係你唔好當我哋傻我唔知咩係咪？但係呢個係我哋嘅選擇。我哋知神咁愛我哋，神為我哋犧牲，所以我哋咧都跟隨佢去傳揚福音或者做見證咁樣。有啲蝕底，不過呢個係我哋嘅選擇，即係你唔好當基督徒好傻，任你去昆㗎係咪？唔係㗎嘛係咪咁佢就若有所思，呢個係你哋嘅選擇咁樣。一個冇經歷神慈愛嘅人咧，佢有時呢啲好難通過佢嗰個腦袋，呢個唔係即係1+1等於2嘅嘢。所以今日嘅第二點咧，第二點係咩嘢啊？我哋讀第二點啊，預備起，唯有係罪人對神嘅真理可以差到個地步，係完全冇感覺嘅。不過罪人咧係會知道神愛佢嘅，所以神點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犧牲就係要挽回，讓我哋翻去到真理裏邊。呢一個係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殘忍嘅事實。原來罪人真係唔中意真理。中意都係因為神愛我。你話呢樣好定唔好咧？我覺得有少少，我比較理性嘅人，我覺得唔係太好。但係冇辦法，罪人係可以墮落到個地步咧，因為你錫我先至咁咯，係咁嘅，係咁。但係當我哋慢慢經歷多神嘅愛嗰陣時候咧，我哋裏邊咧多咗神公義，多咗真理，多咗啲嘢係慢慢嚟嘅。有一個嘅哈佛大學嘅教授。佢話咧，我哋好多時都想搞清楚乜嘢啱，乜嘢係錯。佢話，但係其實大家要搞呢個教授叫做 Michael Sandel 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佢嘅書好多年前寫嗰本書叫做
公義一場正義之爭啊，一本暢銷嘅書啊，係嘛？佢話咧，其實好壞對錯唔係法律問題嚟嘅，亦都唔係醫學問題嚟㗎。法律呢樣嘢好得意嘅，大家投票嗰樣嘢好咪好咯，唔好就唔好咯。嗰個唔係法律問題嚟嘅，都唔係一個醫學問題嚟。你唔會喺你身體裏邊切到一樣嘢，嗰嚿嘢就叫做罪啊！癌症就切到出嚟，罪就切唔到出嚟嘅。嗰樣嘢其實有冇罪完全喺我哋嘅腦裏邊嘅。佢話罪咧係一個宗教問題嚟嘅，係一個哲學問題嚟嘅。佢話所以你要知道乜嘢係善，乜嘢係對錯咧，你要翻去宗教同哲學去問呢一個問題。今日我哋呢個社會咧，就算講愛都好咧，可以好扭曲嘅，嗬，係嘛？即係個個都講大愛啊嘛，可以好扭曲啊。我哋都有一首詩歌叫做《愛是不保留》啊，裏邊有一句話咧，佢話塵俗的愛只在乎乜嘢啊？塵擁有啊嘛，係啦，即係呢個就塵俗嘅愛啊嘛嚇。如果我哋講愛啊，愛是恆久忍耐，愛你講愛冇忍耐嘅，咁嗰個愛係點樣啊？你話愛是咧不嫉妒不自誇，我哋又嫉妒又自誇，咁嗰個愛係咩嘢嘅愛啊？嗱，我唔講啲咁抽象嘅例子啊，即係譬如咁講啊，即係一夜情，大家知咩叫一夜情啦？即係如果大家覺得一夜情，如果唔係根據神嘅標準，咁可能都好好㗎喎，係嘛？一夜情點好啊？瀟灑風流咯，係咪啊？咁啊，包二奶好好㗎，包二奶點解好啊？多情好唔好啊？多情梗係好啦，係咪啊？咁啊，我見網上有啲講法話有人興交換夫妻，我唔知係咪真。咁交換夫妻都好豁達啊嘛，彼此分享啊嘛，係咪啊？即係原來世間嗰嘅愛可以好扭曲嘅，同聖經嗰個好唔好？所以良善對錯一定要翻去神嗰度。今日詩篇36篇，詩人將慈愛同埋善再次連翻埋一齊。係啊，罪人淨係中意愛，但係神藉住佢嘅話語，佢將慈愛同埋真理同善，即係嗰個光連埋一齊，唔再分開。其實乜嘢係罪啊？乜嘢係光啊？問大家一個問題，大家覺得光係咪存在嘅東西嚟㗎？熱力係咪存在嘅東西嚟㗎？係啊，光係存在。咁黑暗存唔存在㗎？黑暗諗真啲係咪存在？黑暗係唔存在嘅。黑暗係咩嚟㗎？黑暗係一個形容詞，一個名詞，形容乜嘢啊？冇光嘅時候，咪叫黑暗咯。即係譬如我話你嘅銀行戶口有錢，你啲錢存唔存在？存在。我話你個銀行個戶口咧係零，零呢個字係咪形容你冇錢啊？所以黑暗其實係一樣唔存在嘅嘢。即係話咧，我哋生命裏邊如果冇神嘅良善咧，嗱，神有好多良善。今日詩人只係舉咗幾個，譬如我用聖靈嘅果子啊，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忍耐咁嗰啲啊。即係如果你個人冇咗呢啲聖靈果子，你個人係一個咩嘅人咧？唔仁愛、唔喜樂、唔節制，哇，都幾恐怖嘅喎。咁就罪人咯。即係話，如果我哋生命唔係俾神嗰個光照，我哋體驗唔到呢啲好處，你活唔到出嚟，其實人就陷喺一種罪嘅狀態裏邊，喺一種虛無裏邊。所以我仲話講個例子，我唔識計數，你猛打我手板，我都唔會識計數。一個人初信主，佢最重要咩啊？唔係叫佢唔準乜唔準乜唔準乜，而係同佢去分享神嘅良善係乜乜，我哋要點樣去將神嘅善彰顯出嚟就神咩好嘢，分享多啲好嘢俾佢啊嘛。原來咁樣咧去對待父母係好嘅，咁樣同人相處係好嘅，咁樣誠實咧少少蝕底，但係都有好處嘅。你要同佢分享多呢啲見證啊嘛，係咪啊？你猛叫佢唔乜唔乜唔乜，咁佢都唔識點樣做好，係咪啊？審判
係唔會帶嚟行為同埋態度嗰個嘅改變嘅。我哋要不斷去栽種神嘅良善喺我哋心裏邊，神嘅真光栽種喺我哋心裏邊。講規矩、講審判咧，咁啊？請問當中有冇人係新加坡人啊？或者新加坡㗎？呢度有冇㗎？新加坡就好多規矩嘅。咁我記得有次去新加坡探同學，咁出咗地鐵，咁71度買咗包薯片，買咗包薯片我哋做咩㗎？食啦。咁我就打開食，跟住我同學就行緊過嚟，我喺71嗰度啦。佢就話：喂，你犯咗法喎！我話咩事啊？佢呢度唔準食嘢㗎喎。我話71隔離唔準食嘢嘅咩？我話有冇牌喺度？佢喺你頭頂嗰度啊！哇，陰我哋喎，整個牌喺頭頂嗰度喎，大佬一行路你即係左右行啦，你唔會咁行路啊嘛，係咪啊？咁但係我又認識好多新加坡人咧，喺新加坡就好守規矩嘅，一去到外國旅行咧，掉垃圾啊咩啊咁，即係隨地吐痰都有嘅喎。審判法律老子都話，越多法律嗰啲地方係越唔文明啊！呢啲法律審判係唔能夠改變人嗰個人性嘅。所以我哋要體驗到我哋好缺乏，我哋體驗我哋需要神嗰個嘅光，我哋需要栽種神嘅真理喺裏邊。我希望今年大家弟兄姊妹聽到咧，真係神嘅光成為我哋生命嘅光，有啲咩嘢領受喺裏邊，我哋要去學習，就唔係打手板。有一個姊妹咧係一個博士啊，佢係研究咩咧？研究中港台嘅政治嘅。咁佢諗嘢比較得意嘅，同埋諗嘢好 critical 嘅，即係好我都唔知點講好 critical 啊，好批判性嘅，好批判性嘅。佢就同我講：我覺得聖經係好好嘅，耶穌基督都好好嘅，但係你哋成日講人有罪咧，我接受唔到啊！即係一個博士咁同我講啦。咁佢翻到去教會好耐，佢都決咗志嘅，不過佢未受洗。原來佢就諗唔通，成日都講人有罪。我哋啲知識分子啊，我哋讀好多書啊，啲人有罪啊，真係。咁我就用另一個比喻去同佢講，我話姊妹啊，我當咧一杯水，如果裝滿嗰杯水咧，就係你滿有神嘅良善啊，即係嗰啲仁愛啊、喜樂啊、和平啊、忍耐啊、良善啊、節制啊、溫柔啊、公義啊、憐憫啊，即係總之好多嘢啦。嗰杯水我話姊妹，你話你唔接受人有罪啊嘛？咁請問你嗰杯水有幾滿啊？差唔多滿，大半滿，一半。弟兄姊妹，你覺得你杯水有幾滿啊？你杯水有幾滿啊？你自己諗下。你嗰個姊妹點答我咧？佢話接受唔到人有罪啊嘛。當我一問嘅時候，佢話我得幾滴水㗎咋。咁嗰個即係，所以咧聖經嗰個比喻，嗰個即係個光嘅比喻嗰啲嘢，我都有同佢講嘅，就顯然易見啦。哎呀，原來即係你喺度拗啲理論啊，拗啲哲學神學就冇意思嘅。你杯水有幾滿啊？我得幾滴，我真係嚇親啊！哇，仲話你先至話唔接受人有罪嘅啫喎。其實你冇神嘅良善，你冇神嗰啲嘢，嗰啲溫柔良善、仁愛節制，其實你咪係一種缺乏，好似今日標題點講啊？人性不足嘅狀態咯，嗰個咪就係罪咯。佢話哦，咁我明白。求神幫助我哋喺一年嘅開始裏邊，我哋希望今年我哋嘅學習啦、傳福音啦，或者我哋都有新信弟兄姊妹，幫助佢經歷神嘅慈愛，明白乜嘢係真理。因為呢樣嘢先至係幫到佢，幫到呢個世界。我哋要不斷嘅去栽種神嘅慈愛良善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要不斷讓神嘅愛充滿我哋，讓我哋能夠感受到呢個真光嘅溫暖，能夠睇得到。我哋一齊禱告。